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頻道。我係惠州貝殼低合順利仔 OK 東。今集咧我拍檔咧阿寧咧都冇喺度，咁都係由我帶大家去睇樓。嗱，咁我哋維港灣咧就啱啱出咗一套兩房單位，然之後咧一線無敵望海嘅，但係咧就喺山頂拎包可以入住嘅，通風採光非常之唔錯嘅一個靚兩房單位。我哋依家咧就喺我呢個3期呢個門店呢度嘅，咁我哋依家咧就準備出發，上維港灣去睇下呢個兩房值唔值得大家睇。上3梯8伙嘅，咁呢個20幾棟咧就係咁嘅一個長走廊要經過呢個走廊再翻上屋企嘅嗰幾套。但係咧，我哋今日介紹嘅呢套就唔需要啦，即係落雨嘅話，其實都唔會受到影響嘅，就唔使過嗰條長嘅連廊啦嘛。電梯一出嚟入門就呢間啦。嗱，一入到嚟左手邊咧就有個廚房，呢個廚房大細咧都係比相對適中嘅，亦都做咗個雙門嘅大雪櫃啦，儲物空間嘅咧係夠噶啦。嚟到呢度咧係做咗個到頂嘅鞋櫃啦，然之後呢度就有個餐邊櫃啦，一體嘅，全部都做埋。啲業主睇到都係應該係好酒之人啊，都擺咗有好多酒嘅啊。再嚟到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餐廳啦，餐廳然之後就客廳。呢個客廳開間咧，大概都有3米幾噶啦，3米3、4左右然之後嚟到最主要咧就係呢層樓最主要賣嘅就係賣佢嘅景觀啊，全海景啊，一線無敵，一線無敵，全海景，一覽眾山小啊！成個阿婆角濱海旅遊度假區咧就盡收我眼底，包括埋黃金海岸啊、大亞灣啊。嗰邊係澳頭紅樹林，嗰邊都可以望得到。依家天氣好啊，係嘛？即係呢個望出個遠景係非常靚嘅，攝影師。咁我哋前邊咧呢度就係呢座就係山嚟嘅，咁呢個咧係唔會開發嘅咁右手邊嗰邊望落去，你睇到嘛？就係華陽小徑灣啦、十里人灘嘅1期啦、3期啦跟住嚟到咧迎海啦、維港灣小地塊啦，係咪？呢種景咧，其實你坐喺度望真係非常之舒服。然之後個露台亦都係好大嘅。哇！個露台仲大過嗰啲100幾方嗰啲露台喎，你唔好話。係啊，闊好多啊！呢個80平方嘅露台咧，係維港灣入邊咧，相對嚟講係第2大嘅露台嚟㗎啦。跟住再睇翻呢度業主咧，佢都係擺咗個75嘅電視啦，然之後呢度咧係2個房間嘅。先講下呢個細房。咁呢個細房咧，佢依家係擺咗張應該係1.2米嘅床嘅啫。咁呢個細房呢度咧望出去咧就係睇翻就係呢個走廊嚟嘅，就呢個走廊位打開嘅話都係通風嘅日頭跟住再睇翻呢個咧就係佢嘅一個公共洗手間啦呢個採光嘅話就尚算過得去咯。然之後睇翻呢個係一個主人房。佢整咗嗰啲榻榻米係嘛？係啊，呢個主人房咧，佢就全部係做咗個榻榻米嘅形式。呢個電咧應該係可以電下邊呢啲全部都係儲物，都係儲物空間，係嘛？係啊，咁其實我個人就好中意呢種設計嘅，因為我平時比較多嘢擺啊嘛。咁呢個就視乎翻我哋嘅個人嘅一個具體嘅情況啦，自己嘅情況啦。咁成層樓咧就差唔多介紹咁啦。呢啲牆身咧，呢啲漆咧都係做咗嘅，重新油咗嘅顏色。尾服咧亦都係做咗，非常之新淨嘅。咁攝影師你再推下鏡，轉頭我哋講下呢個業主具體嘅情況。
咁我哋成間屋咧就帶大家都睇過晒、望過晒啊，咁啊亦都揾過晒，真係好新淨啊！業主全部搞掂晒，跟住再攞去賣，連埋尾縫都做埋，係咪？然之後牆身又全部油埋，真係揾唔到有咩問題。唯一你話要揾咩問題咧？唯一就係話嗰個細房咧係會向嗰個走廊嗰個位置咯，可能就私密性冇咁高咯，就係嗰度。但係你平時邊會有人話打開窗啊？你肯定拉窗簾噶嘛，係咪？佢感覺上係私密性冇咁高啫，但係其實係冇問題嘅啊。咁咧呢個方向咧，佢就係向西南向嘅，咁可能會有啲觀眾朋友就話：會唔會西曬啊？咁但係咁靚嘅景，曬一曬開下空調都抵啦，係嘛？然之後咧，呢個係西南啊，夏天嘅太陽喺呢邊落嘅，所以亦都唔係話好勁嗰啲，即係可以接受嗰種曬嗰種熱嚟嘅。同埋咧，打開咧門，你睇下我啲窗簾呼呼啲，吹到係咪？都係好涼爽嘅，記得啊！咁呢個呢層樓咧係一個80平方嘅2房2廳嘅一圍嚟㗎啦，業主全屋高端嘅訂製家私電器全部都配埋㗎啦，真係可以做到拎包入住。最重要係個景啊，即係成個維港灣有咁靚嘅景，望晒成個十里人灘咧，就真係唔多嘅呢啲咁嘅樓啊，所以咧呢層咧。而且仲要係一個高層喎，高層就越過晒全部一覽眾山小嗰種感覺嚟嘅，所以呢啲咁嘅單位咧真係特別少有嘅。最緊要個價格幾多，東哥？跟住重點嚟啦呢個業主佢係房產證在手冇欠款，契稅發票咧就未滿2年嘅，但係咧個業主咧就可以將個增值稅都包埋，即係唔需要你出增值稅，業主自己出，價格就係賣518000蚊嘅啫，就全屋家私電器。咁圍到落嚟1房6400，咁其實一線海景你5期好似仲平過1期同3期嗰啲喎。係啊，所以呢個性價比非常高，然之後入邊嘅家私電器亦都係非常靚仔嘅。咁如果有興趣嘅咧，可以嗱聲聯繫我哋上嚟實地去睇下。咁成棟樓總高係34層，我哋而家所在位置係一個非常高嘅高層嚟㗎啦。景觀一定係冇得彈咁我哋今集內容就介紹到呢度啦。如果有中意我哋呢個頻道，亦都可以繼續咁訂閱我哋。我哋會陸陸續續去發更加多唔同類型嘅房源去俾大家。最後，認咗都激動，買樓更激動。多謝各位。